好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風風。咁咧，我哋又翻嚟第二季嘅第4集《Terraria》啦。好啊，咁我上集就整咗一件神裝啦，其實都唔算神裝，不過屈機咯。咁咧，我而家就考慮，我決定我唔着啦，因為太屈機，因為啲人話我開掛，所以咧擺低件裝，唔着。入去，咁我之前就整咗套黃金衫，呢個冇去，你而家整埋到鐵裝啦，鐵裝，超級鐵裝，點解整咗2個嘅？我唔想，算啦，錢賣咗佢冇鐵，唔夠鐵添。玩嘢算啦。好，咁我哋連呢個熔岩鋤頭都唔用噶。咁我哋咧呢間因為夜晚掘礦啦，掘啲石好廢。不過冇計啊，依家成日都要掘噶。好啊，掘完啦。周圍哇，超嚇死！嚇人咩依家？好啊，有鐵，我哋掘鐵棍先。咁我其實都唔係好想落去礦洞，因為暫時實在太廢啊！平時玩慣景喎。睇呢附近有冇嘢掘先。有石攞嚟整咩？就係攞嚟整石啊！冇跌，no，算啦，暗中行動啊！你今日有隻玩嘢，好得太暗啦！呢一集我哋下集等到下集去周圍行下睇下邊度有。算啦，我哋掉頭。咁我下集應該又勁嗰啲嘅，咁點解我之前有個同學咧就話，不如你拍 Minecraft 啊？但係點解唔拍咧？因為我 Minecraft 已經玩厭晒，先拍。不過如果